Total 46萬就可以攞到有山有泉有湖有景，而且係700畝嘅生態大城，仲要送埋你2個產權車位俾你。落到樓下就係返香港嘅直通巴士站啊，去到拱北口岸都係20分鐘。落樓行街食飯，有1.2萬平方嘅商業綜合體，生活都非常之便利啊！而且帶埋精裝修、精裝現樓，拎包就可以入住啦。OK， 有興趣嘅街坊，我哋一齊上去睇下啦！我哋而家嚟到陽板間啦，喺陽台望出去嘅 view 有山有湖有別墅景，呢個景觀真係夠晒掂水，成個豪宅嘅標配咁啊！咁我哋而家嘅呢個板間呢，就係 total 46萬就可以攞低嘅，而且所見即所得。咁入到嚟餐客廳一體化，而且過到嚟我哋呢個位置呢，就係一個超級大嘅 U 字型嘅廚房，所有嘅上下廚頂櫃全部都係 set 好晒俾你。隔離呢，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喺度晾衫，望住呢個湖景，呢種感覺真係夠晒寫意。咁重點嚟啦，我哋呢隻戶型3間房都係可以望到湖景嘅。咁呢個呢係我哋嘅老人房啦，望出去嘅呢個 view 啊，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過到嚟呢，我哋呢度有一個3分離嘅衛生間，咁連我哋最細嘅呢間房啊，都係可以望到湖景噶。你話真係夠晒犀利咧 ！OK 啦，咁過到嚟呢，我哋呢度呢就係主人房。主人房呢度都係帶住一個套間3分離嘅衛生間。咁主人房呢個空間咁呢，放張1.8米嘅床，加埋衣櫃2個床頭櫃，空間都係夠嘅喎。OK， 對呢度有興趣嘅喺評論區留言3個咯，或者喺右下方點我嘅 WhatsApp 連結，我帶你去實景睇咯。